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B's Family， 我係 Vivian。依家就復活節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帶 Jack 去黃金海岸度玩沙，好冇啊 ？Yes，OK。去黃金海岸之前，我哋就去食嘢醫飽咗個肚先。而 Jack 咧依家已經好勁㗎啦，可以買一個餐俾佢自己一個食。Yummy。之後我哋就坐的士去沙灘揾 Jack 朋友仔。而嗰日嘅天氣亦都好好，又冇落雨，而溫度咧亦都唔錯，又唔會好熱，又唔會好曬。會合咗 Jack 嘅朋友仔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攤位玩咗啲小遊戲。哇！放啦！沉完蛋之後呢，我哋就去沙灘玩啦。嗰日嘅天氣真係好好。玩咗一陣呢，就開始潮漲啦，咁所以我哋咧都返上沙灘嗰邊食少少嘢，然後就沖身走啦。耶！耶！Jack 行啦 ，OK。雖然嗰日係復活節啦，但係去到黃金海岸呢都唔算好多人，係真係俾人有一種度假嘅感覺。雖然帶住小朋友去沙灘咧都好惹氣啦，要做好多嘅事前功夫啦，但係我覺得咧呢個回憶都係好開心嘅，仲要影咗好多靚相。耶！咔嚓！星空係咪？咁低啊！呢度啊？OK， 影咗。
手，婆婆啊，婆婆啊，佢。哦。